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蝦米預先浸軟，首先將切瓜去皮，跟住切瓜用刀切開，切成骨牌形備用。切數塊薑片，將溶雪後嘅帶子一件切開2件，蟹鉗先洗乾淨後備用，跟住就清洗啲切瓜。蝦米預先浸軟咗之後，依家都清洗埋，用廚房紙抹乾啲帶子同埋蟹鉗，開大火落油，跟住落薑片。用鑊鏟將薑片炒勻整隻鑊，跟住落蝦米，爆香啲蝦米，轉中火，放入帶子，見到帶子個底變咗有啲金黃色啦。咁我哋就反轉再煎另外一邊。另一面都煎到金黃色啦，咁樣我哋就畢起佢。再放入少少生蠔，將佢略為煎一煎。過咗一陣，啲生蠔都煎香咗啦，咁我哋就畢起佢，跟住放入切瓜，將佢略為炒佢一炒，加入大約5碗清水。跟住冚蓋，煲佢大約5分鐘。已經過咗5分鐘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放入蟹鉗，放入生蠔，煲佢一陣。又過咗大約3分鐘啦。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再放入帶子，落1/4茶匙嘅鹽，冚蓋將佢焗一陣。好快啲湯已經滾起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攪勻佢，跟住就可以畢起佢㗎啦。咁呢個海鮮切瓜湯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